位尚德嘅巴士總站啦，阿莫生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平日咧，我哋啲新年有點樣落車。嗱，而家我哋喺呢個站頭咧係296C，係296C。咁如果喺第一架車個位咧，莫生係咪就落到車？係啦，同埋咧就可以有啲無障礙通道可以行到翻屋企。我住喺廣明園。咁但係如果咧我哋望翻嚟咧，去翻最前嗰個位。係啦，係啦，嗱，你睇呢度咧，我哋一齊嚟行過嚟啊！咁咧，其實因為呢度如果佢第二架車咧，嗱，你睇呢度咧，阿莫生咧呢度就好窄嘅，咁呢度咧就好困難啦。哦，哇！坐咗喺個巴士度等，即係冇得落車，就要褪到第一架嘅時候你先肯落。咁啊，呢個其實都係有個技術困難啊！其實呢條欄杆唔使去到咁埋啊！如果呢條欄杆褪少啲就得啦。好明顯你就落唔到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都見過啊，喺呢度做一個斜路。做啲啦，落咁啊。啊，樹撞錯啊，係咯。咁其次就係嗰個位咯，睇下可唔可以，我哋再去埋呢度呢幾個車位嗰個位啊，好嘛？嗱，如果呢個位。都係咯，即係運輸處睇下可唔可以呢個位啊？係咯，加個斜角就會好啲咯。如果唔係，根本你點翻屋企啊？我想問。咪兜個大彎。兜好大彎。係啊。我而家跟你點樣翻屋企廣明園？而家我跟你行。係啊，我跟住你。我有時間行呢度就路。好啊，嗱，而家嗱，我跟住你，係啦，好。而家我哋一齊行路嚇。廣明園而家有6機位啲師傅又走一路落車，咪你叫你有排，嗰度重災嘅，好危險喎，要行出車路喎，係啦，我跟住就轉翻去車路，小心睇車添。而家我哋喺廣明園對出下，行車路危險啊！日你都係咁樣行㗎？咁咪好危險咯！哇！有時走入個大個彎啦，係咯，係咯，哇！危險！嗱，如果行到呢度位個角，咁先可以行得上去咯。係啊，我哋會積極向運輸處同埋而家相關嗰邊嘅商場。即係領展去再溝通，同埋揾運輸處同埋相關嘅巴士公司去加強溝通，睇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咁嘅討論咧，幫到商業人士。重點就係冇障礙翻屋企。